Hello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想講下喺12蚊店買到嘅亞克力線。你會睇到呢幾款呢，就係比較10年之前嘅版本嚟噶啦。其實呢個再舊少少，然後就呢個，同埋呢度係差唔多時間啦。而呢一隻呢係特別版嚟嘅，即係佢有幾個特別嘅顏色咁樣。咁近幾年都冇見過嘅，而以前嘅版本係有40 gram 嘅，咁都係 China 做噶啦。即使係特別版嘅色都係 China。咁然後呢，佢前幾年就出咗隻 soft 版嘅，就40 gram。咁啊特別啲嚟講呢，就係喺土耳其做嘅，咁係會軟身少少。而近期呢，呢個係新包裝嚟，係啦，新嘅包裝，咁會少咗5 gram， 35 gram。而呢個蛋糕線，係啦，咁出嚟嘅效果就可能係咁。不過呢個我係有特登揀嗰個顏色去做嘅，咁有35 gram，咁但係呢個近幾年都比較少見。而嗰個斷染色，呢個舊包裝咁一樣都係啦，以前會有40 gram， 咁而家就35 gram， 呢啲都係新嘅包裝嚟嘅。咁另外呢，呢一個係另一個系列嘅亞克力線。咁呢個當時出嘅時候呢，就係60 gram， 同埋呢一隻係土耳其做嘅，就比較軟身，同埋佢個顏色係有少少陰陽色咁。呢個係胭脂色，而佢而家新呢啲呢，就硬身少少嘅，冇咁軟啦，同埋個 gram 數係45。咁呢個另一個摩靴版本就比較毛茸茸啲，就35 gram， 咁都係 China 做噶啦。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